哇！諗到佢蒸呢個嘢好嘢味喎，真係諗到一個廠區邊間竟然出呢啲高手啊！呢啲民間高手呢啲。你吹唔好食，吹唔好食嘅。你冇吹夾月圓啦，你夾親邊有好嘢出咧，係嘛？呢間嘢得3個字，呢位咧就係阿黃總啊，女水呢邊嘅食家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去到邊度咧都要靠呢啲專業人士帶路先得。呢度嘅魚啊，嗱，包括啲雞啊，佢啲嘢，即係基本上你要提前訂，佢先至有呢啲嘢。雞都啱嚟，佢先慢慢劏，先至咩？你如果平時咁食飯時候嚟，如果等到你頸長買，你唔好食啊！咁啊，梗係啦，佢呢度先得個好似3張台。唔怪之頭先我哋想入去廚房，佢都話唔好宣傳啦，低調先。哇，係咁靚身嘅一隻雞，呢度好多好嘢喎，雞鴨我都有啊。我淨係睇呢隻雞做晒幾好啊，老細可能留翻自己食嘅。呢隻雞起碼有1年以上啊，睇下一腳踢長到，大肚腩喎，鯇魚咁大條，大過鯇魚添嘛有啲。野嚟㗎，野生嘢嚟㗎，生魚係嗰啲。肚腩打魚丸，咁啊魚骨熬湯嚟煲羊。如果蒸上嚟俾你哋食。你而家唔夠時間㗎，你早咧就可以同佢煎咗佢熬骨都得。哦，點整魚羊先咧喺度，咁啊整煲清湯羊，然後咧將啲大肚鯪魚起咗肉咧，我哋而家咧咁一羹一羹忽起身，呢啲叫魚渣，老細整嘅，咁啊放落去浸佢。我見老細呢度啲肚腩好靚喎，即湯即整㗎啦，所以呢度咧我發覺佢真係唔提前訂嚟到啊，有排等。老細就處理得好喎，刀工。我頭先都食咗1、2嚿啊，佢都冇到嗰啲骨感，因為肚腩畢竟佢係咁大條，啲骨啊比較硬身啲。食咁多啊，淥咁多嚇，千祈唔好淥太多。彈啊！而家啱熟啊，比頭先大嚿好食好多。肚鯪魚咧1年4季有得食，但係最好食嘅季節就係秋冬季，因為咧。而家啲魚塘啊，咪刮魚可以乾塘曬塘噶嘛。最靚嘅肚鯪魚係刮過第2網之後，剩低嘅肚鯪魚喺塘度刮唔到嗰啲啊，停咗料冇餵料咁啊，餓瘦咗佢之後，等於吊水差唔多啦。而且冬天啊嘛，啲魚啲肉先結實啊，佢先肥美啊，就咁成條清蒸都好食啦嚇。何況而家咁。好口感啊！老細呢度啲肚腩大條啊，碰埋都係2斤幾以上起步啊，都算好大條啦。肚腩嚟講，2斤幾起步嘅肚腩，你起碼養得有上2年㗎啦。啲鯪魚骨咧，老細啊幫你咁樣整啦，佢係落咗少少泡椒、豆豉，落咗蒜頭嚟蒸嘅喎。呢就呢啲，啲魚油好香啊！真係啲魚腩哇香，一啲香味都，哇諗到佢蒸呢個嘢好嘢味喎。用泡椒嚟蒸好少有。係啊，好嘢味喎！呢隻唔知咩椒添喎，呢隻。佢啲泡椒又唔係，我真係好過癮喎。呢隻唔係本地辣椒嚟嘅，應該湖南嗰邊嘅。老細識搭配喎，辣得嚟咧，佢又唔會奪啲魚味，唔會搶味喎。佢提鮮得嚟咧又香喎。魚其實太重嘅豉汁唔係咁好。而家老細呢個拿捏得剛剛好，而且食得出老細係中意煮嘢食，而且有心得嘅。如果冇心得嘅人蒸唔出呢個味道。老細以前喺順德，喺順德浸淫過翻嚟呢度嘅。哦，佢就係兩公婆做過我呢啲咁嘢，唉話有啲細藝咁樣啦。你睇佢做啲嘢，全一腳踢就知道啦。你搬到出街你好難舐氣，佢搞得條條整整㗎。反正我食過咁多間，你只要好食嘅檔口咧，一定要有地方自己養嘢嘅。嗰班人老細係之前做過廚師嘅。係啊，做過。做咗幾耐？應該佢87年開始做咯，你計自己計咯，幾多年？揀食上係第一步㗎嘛，最緊要㗎嘛。好似嗱，呢碗青菜啊，你冇睇住係一個普通嘅青菜，我哋啲西洋菜係雲南西洋菜，唔係本地西洋菜嚟。雲南嗰邊車翻嚟。係爽脆嘅，你一陣一食就知㗎啦。所以我覺得呢度啲客人都唔會食嗰種本地嗰啲，全部雖然大家都係青菜西洋菜，都唔同人哋嗰啲嘅。就算你條嗰啲財神啊，人哋通常都係攞農場啲財神啦，一般就呢行嗰啲，我覺得呢啲係財神魚嚟㗎。哇！哦，淨係揀。係啊，哪怕係一個好簡單嘅，我哋啲客人食嗰啲全部係人。我見老細仲好有心機啊，成條魚物盡其魚腸全部上晒。佢啲魚腸好靚㗎嘛，滑腸嚟嘅，佢少啲㗎啦，係嘛？好味喎。又唔係鮮嘅，你食。有啲香味都冇啊。魚腸啊，好多都好腥啊。佢嘅魚你第一養殖嘅水質，第二個密度。即係佢點解喺底㗎嘛？咁嚟味咁應該都係佢呢啲咁樣真係冇腥味。
啊，個煎魚最好食。呢嚿羊腩幾靚，好食啊！一個羊，一層肥一層瘦，一啲腥味都冇喎，而且好奶香味喎。呢個羊好高品質啊！魚羊鮮嘅啲湯先係精華，都話個魚真得，呢啲魚有水水。啖湯甜度啊！佢咁加埋呢啲啊蜜棗啊啲落去甜度。你最拿手嘅覺得自己係邊個菜啊？冇乜拿手啊，反正就煮到我熟嘅啫，煮到食啊，煮熟食啊。你認為邊個好味嘅啫咩？嗰個最拿手。即係通打，樣樣都得我咁講，我哋做嗰啲係好簡單嘅啫，嗰啲就係家常菜。又好似入去個廚房睇下，有冇味精冇食嘅，冇鬼馬路嘢嘅，就燒酒豉油當我有。你食材靚，求其煮都得啦，就唔靚啊！你用條味嚟搭，係嘛？所以我哋冇嘅，全部新鮮嘢嚟。我見你啲架步好掂喎，啲鑊頭啊啲乾淨企理，一隻一隻鑊排正咁擺晒。主要我哋啲客經常入廚房嘅，所以你唔乾淨企理唔得嘅。唔乾淨又係一種習慣，已經習慣性嘅。係啊，習慣性，反正湯嗰條魚跟住洗埋個池，我哋先做其他嘢嘅。我又見到少少污糟嘢都唔係好舒服嘅。所以就係咁要求、咁有執着嘅人整出嚟嘅嘢，先有保證啊，係咪先？我哋嚟食飯都係啊，你冇訂，都嚟到話寫個菜，我哋做得掂咪做，做唔掂咪唔做咯。即係有啲人催你煮快啲，你都唔制嘅。你吹唔好食，吹唔好食嘅，明㗎？你唔好吹你早啲嚟，一係啊，一係啊早嘅死條菜。越吹越慢，再吹熄火嘅。夾越亂啦，夾親邊有好嘢出咧，係嘛？跟老細學啲嘢。睇住辣手，睇住。鬼話我哋求其嚟啫，反正煮。唉，辛苦晒啊！今日真係，唉，開心。哇！今日帶呢間諗唔到有驚喜喎。嚇！再發掘多啲好嘢，一齊俾啲粉絲、俾啲貓哥嚟分享下。最緊要咧，真係老細好有心得啊，做嘢而且好有要求。通過一道簡單嘅菜，體現出老細對食材對埋對飲食，佢有佢自己嘅一套嘅嘢。不管飲食好，做嘢做咩都好，對呢樣嘢有熱愛，你中意做呢樣嘢就一定要做落去咁樣係啦。辛苦晒你啊！講呢啲啊，下次有咩好嘢多啲推送下我，跟下你食。OK 嚇，好咁走啦，咁我哋。好，阿媽，好，咁下次再推送我呢啲。 OK，啱先咧食完飯再同老細喺度嗲咗咁耐啊嚇，傾咗咁耐，因為了解到老細佢係一個唔功利嘅人，而且咧佢而家即係處於一個好放鬆嘅心態，佢係好享受去煮嘢，同埋好中意分享好食嘅嘢俾大家。作為一名廚師兼老細咧，做到咁嘅地步真係好難得，而且老細好堅持、好執着。你都食飯嚇，提前安排你唔好催，佢一道一道做俾你。而且睇見老細嗰個廚房乾淨企理、整整有條，呢啲就係一個執着有要求。這樣。